大家好，聲音有冇問題？畫面有冇問題？有冇廣告睇？嗱，咁啊，先開一集同大家熱下身先啦。咁啊，係啦。咁啊，一陣間嗰集咧，原本9點鐘嗰集咧就會褪到9點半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同大家熱下身先，係啦。哇，都好撚亢奮啊！屌，好撚亢奮啊！大髀終於有報應啦，個冚家產。哇！大髀呢個柒頭啊，終於有報應啦！買 view 數啦，買訂閱啦，屌你咩一日10鳩幾個 view 啦！哇，咁巴撚廢啦！屌你老味！屌你即刻有報應啊！屌即刻現眼報啊！屌你老味！嗱呢啲咁冚家產咧，專做壞事咧，終於都即係天有眼啦！咁啊係啦，咁我哋慢慢咧等多少少人入嚟先啦。嗱咁啊一陣間9點半嗰集就嗱先提提大家啦。咁啊係啦，即係會講下梁小龍啦。咁啊係啦，會講下梁小龍啦。咁啊阿梁小龍就即係14號就即係過咗身啦。咁啊係啦，咁啊可以講下啦。咁大家有啲咩都可以上嚟傾嘅咁樣係啦。嗱咁我都講過啦，即係我哋標題又好乜都好啦，我哋一定係即係去提醒香港市民係嘛，提防大匪啲咁嘅死老千㗎啦，唔好俾佢呃錢嚇，尤其是公公婆婆啦。咁啊，但係其實內容咧，我哋即係成晚邊個都咁多嘢啊。咁啊，都係同大家即係傾下閒偈㗎啦。咁啊，乜都可以傾一餐嘅。咁啊，大家有上開嚟睇嘅朋友都知道啦，我哋乜都傾㗎啦，係嘛？傾到失控嘅黐線嘅呢個乜嘢台嚟嘅係嘛？咁但係冇乜所謂嘅係啦。咁啊，即係係啦，當係一個平台傾偈嘅平台啦。咁係啦。咁啊，就有拉打就話喎，就又突發係啊，成日突發㗎。嗱，咁啊，今日阿拉打做咗2條呢個咩大匪同安開魚跳舞嘅片啦，2條3條我唔記得咗啦，係啦。咁一有我掟出嚟㗎啦。咁啊，笑到撲街係啦，大家快啲去睇啊！喂，好撚好笑啊，好撚好笑啊！屌你咩兩個係跳肚皮舞，兩個冚家產。咁啊係啦，就小弟咧就好少留言，咁啊跑翻條獨贏就咩啊？連贏位第2就入 Q 就算咁啊嘛，係咪贏咗馬？係啦，贏咗馬，快啲食翻餐好啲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二妹就話咁啊，甚至食咗飯未啊？我食咗啦，我5點幾食飯啦，已經係啦，5點幾食飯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大家打招呼啊，咁啊係啦，等大家入嚟啦，因為太突發啦，未有咁多人入嚟啊，係啦，太突發啦，係啦，我成日都咁嘅，係。咁啊，甚少就講下就火雲邪神啦，就阿梁小龍係嘛，龍哥係嘛，係啊，一陣間9點半嗰集講啦，係啦，一9點半嗰集，咁大家有咩想傾啊，都可以上嚟傾嘅，咁啊，即係當然包括即係梁小龍啦，咁樣係啦，嗱咁啊係啦，咁啊好突然啦，即係梁小龍走得係嘛，咁啊都可以傾下嘅，咁其實我知嘅嘢其實唔係太多，即係知阿梁小龍嘅嘢唔係太多，咁但係譬如我同一啲嘅即係演藝界嘅一啲嘅朋友啦，即係台前幕後嘅朋友，即係以前啦有傾過偈咁樣，即係如果提起即係喺個圈裏邊打得嘅咁樣係啦，即係叫做打得嘅，通常係提2個人嘅啫。咁啊，一個就係阿梁小龍，一個就係李小龍，一個梁小龍，一個李小龍。咁即係有啲話好好打嗰啲咧，咁啊反而冇乜人提嘅，唔知點解。係啦，好好打嗰啲咧，即係有啲哇屌你，即係全世界最好打嗰啲咧，就反而唔係咁多人提嘅。係啦，唔知點解咧，即係我唔知點解咧，因為我唔係個科啊嘛嚇，咁我唔知點解咧。咁但係就冇乜人提嘅。咁二妹就話喎，咁啊，沈少就地盤佬就一陣又開個波，好啊，開個波咪多啲少人睇咯，唔使咁肉酸啦，係啦，唔使咁肉酸。嗱，一陣間又可以講下咧，講下呢個咁嘅死豬魚啦，係嘛？即係點解又要開我哋波咧？佢唔講我哋冇人睇嘅，好撚大鑊。佢買 view，佢學下大匪買 view，但係又買得肉撚酸。屌你咩？應該又係俾 YouTube 咩㗎啦，識穿咗㗎啦，應該係啦。即係佢學下大匪買 view 啦，跟住買撚到露出馬腳，俾 YouTube 去懲罰佢啦，應該。咁啊，跟住就咩啦？跟住就唯有又要靠我哋去，即係唯有又要靠講我哋去即係多啲人睇啦，係嘛？佢唔講我哋邊人睇？屌唔講我哋有撚人睇啊？屌你睇你掘泥啊唔通？屌你老味咁撚戇鳩係咪先？屌你一係你就咩啦？你一係就屌你拍條片係嘛？即係影你老婆點樣勾搭隔離個陳伯係嘛？生個仔生個女出嚟仲撚好啦，仲多人睇啦可能係嘛？屌你老味係嘛？呢啲咁嘅打亂種真係。
啊！即係我完全唔撚想理啲打亂狀嘅，屌你完全廢柴到咧，屌哇邊有人咁撚廢柴㗎？屌你老味係嘛都好㗎，即係你唔係有朱魚仔陀衰家咧，即係整撚衰啊大肥咧，大肥冇死得咁徹底嘅，係啦，而家大肥係俾阿朱魚搞到咩嘛，身敗名裂㗎嘛大肥，即係如果唔係阿朱魚仔即係四圍走撩事大虎飛咧，阿大肥冇身敗名裂得咁犀利嘅。阿大肥即係搞到今時今日咁樣咧，即係身敗名裂到即係過街老鼠咁樣咧。其實某程度上都係要多謝阿朱魚仔嘅。即係如果唔係阿陳大華呢個冚家產咧，大肥唔會即係唔會核突到全世界都知佢個朵咁撚臭嘅。其實真係要多謝朱魚仔嘅，唔係朱魚仔真係阿大肥未去到咁撲街嘅，即係未去到咁盡嘅。係咁啊，係啦，多謝朱魚仔啦，係啦。就掃把星嚟㗎嘛，係啊，豬仔掃把星嚟㗎，屌你咩？佢老豆老母都俾佢黑撚住啦，冇好下場。佢老豆老母冇好下場㗎，咪俾阿豬仔咩咯，黑撚住咯，係嘛？天煞孤星嘅呢個撚樣真係，如果你黐邊個，即係佢黐埋邊個度咧，邊個冚家產㗎？係啊，好撚奇怪，呢個撚樣條命都係即係都係咩嘅？都係應該係好撚大鑊嗰隻嘅啫，即係你接近佢都會冚家產嘅，即係屌你老味，邊有人咁撚邪係嘛？即係接近佢都會冚家產，你睇大肥咪知咯，係嘛？大肥唔係豬魚仔，邊有咁冚家產啊？係嘛？邊有咁撚大鑊啊？係咪先？全靠阿豬魚仔啫。好咁啊，係啦，嗱我唔抵人㗎啦，都係啦，因為係啦，呢個鐘數係嘛，都係咁㗎啦，係。Anling 又上嚟嘛？咦，阿 Pinky 又上嚟喎，咁早嘅 Pinky 今日係啦，Pinky 今日到嗱一9點半就有一場啊 Pinky，係啦9點半嗰場先至再暢所欲言啲啦，係嘛？即係又可以講下即係阿梁小龍啦，係嘛？咁啊同埋其他嘅話題啦，係嘛？咁啊9點半嗰場嚴禁講呢個包皮同埋雞皮啊，同埋呢個鳩毛啊，係啦，係啦，咁啊係啦，費事失控啦，係咪先？一失控就屌做節目係咁樣打關鬥，屌，係咁啊，係啦，嗱咁啊好啦，嗱咁啊講翻啦，就而家狀況係點樣啦？好啦，好笑。嗱咁啊，大肥之前就咩啦，即係一日出10幾20條片啦，大肥係屌你老味諗住，哇今次發達咯，屌你俾我諗多條好計啊，就一雞10尾啊，屌你老味就做一條片就將佢剁開4、5條，跟住就審喺其他嘅頻道度，哇屌審撚滿去，同埋原本一條片可能賺一條片可能賺1000蚊嘅啫。哇！而家變咗一條片賺1萬蚊啦，咁樣屌諗住咁撚樣發達喎冚家產，屌你老味發春秋大夢啊！屌你黐撚咗線啊！大肥又撚咗黐撚咗線。咁啊咩啊？睇晒阿姨姨話喎，阿朱魚就要取代大肥啊！佢乜嬲都係咁諗㗎，但係取代唔到啊嘛，係嘛？因為始終阿大肥都靚仔啲啊嘛，有眼耳口鼻啊嘛，佢冇。阿朱如果冇眼耳口鼻，係嘛？得個屎忽窿係個嘴，屌你成日屌你搵個生痔瘡嘅嘴，係嘛？屌你成日驚佢跌嚿屎出嚟嗰下嘢，咁啊係就健康啲就講麥皮啦，咁樣嘛？阿 PKM 講咩麥皮啫 ？PKM 9點半先算啦，9點半先算。嗱咁啊，之前阿大肥就咩啦，即係懶撚巴撚閉啦，即係大肥，即係懶撚巴撚閉，即係。一日出10幾20條片啦，哇！條片咧就即係揾啲非洲兄弟幫手啦，就搞到即係啲片啊全部起碼都1萬啊、2萬啊，哇！有啲係3、4萬啊咁樣啦，就話哇一日就十鳩幾萬 view 數啊，哇！好撚巴撚閉咁樣，即係喺度吹撚到識飛啦，係嘛？同阿陳大雲兩個契弟喺度，哇！講到幾撚眉飛色舞啊，屌你以為真係呃到人係嘛？咁都會呃到人嘅，咁有啲蠢撚粉真係好撚蠢㗎嘛，即係我成日都話大肥唯一嗰個資產就係啲蠢撚粉好撚蠢，咁啊，即係有啲可能都俾人呃到嘅咁樣。好啦，咁啊，即係維持咗都有成個月啦，即係有成個月就哇，屌你咩啲 view 數，哇節上升啊，屌你老味，哇屌你咩一日10幾20條片，條片都過萬，跟住有啲幾萬咁樣。好啦，哇跟住個訂閱人數，哇就訂閱人數係咁升啊，升到而家唔知就嚟12萬啦咁樣係嘛，12萬訂閱人數啦咁樣。咁我都講過之前我都話，即係如果你真係有12萬個訂閱人數咧。你唔會話帶1000幾百個客俾阿朱魚仔都帶唔到噶嘛，係嘛？即係呢個好常理嘅推測嚟啫嘛。即係嗱，你好簡單，你個台你有12萬訂閱，
好啦，跟住個豬魚仔同你又做節目，屌又擦鞋，屌你咪又舐你大髀屎花又剩係嘛？咁照常你係嘛？你又俾阿豬魚仔喺你個台度曝光喎，你有12萬訂閱喎，係嘛？咁你要帶幾千啊？嗱，唔好話幾萬啦，你12萬訂閱係嘛？我當你帶個零頭咧，帶1200個粉絲俾阿豬魚仔咧，好未啊？都帶唔到。阿豬魚仔大部分嘅片得幾百人睇，係嘛？咁即係話阿大肥嗰個數係假撚到你唔撚信啦，係嘛？假撚到你唔撚信啦！你大肥喐下做條片都話，屌你過萬人睇嘅。如果你大肥求撚期做條片都過萬人睇嘅，係嘛？一日有10幾萬個 view 數嘅，點解豬魚仔啲片得幾百人睇啊？係嘛？唔合理啊嘛，係嘛？假得好核突啊嘛，係嘛？咁啊好啦，咁慢慢即係一路喺度自吹自擂啦，巴撚閉閉咁撚樣啦，好啦。咁啊，應該就係俾 YouTube 嗰邊發現咗啦。嗱，我唔知有冇人舉報啊，希望有啦，係嘛？希望有正義嘅人去舉報啦，係嘛？我唔知啦，咁希望有啦，希望有啲正義嘅朋友走去舉報啊大肥呢個冚家產啦，係嘛？即係話佢買 view 數啊、造假啊、一雞10尾啊咁樣，希望係有人舉報啦。咁啊 YouTube 嗰邊就作出咗反應喎，應該就係嗱，我收翻嚟啦，就聽講又係陳大雲講，又係陳大雲講嘅喎，聽講嗱，聽講又係陳大雲講嘅喎，就YouTube 嗰邊就扣起咗阿大肥嗰啲廣告費，即係譬如阿大肥可能佢有原本應該係有10萬蚊廣告費嘅，跟住 YouTube 嗰邊可能哇屌你老味，原來啲數假嘅喎，你買 view 嘅喎，一雞10尾喎又，哇又假新聞乜撚衰嘢都做齊嘅喎，好啦。咁啊 YouTube 就扣起咗佢啲廣告費，可能10萬變5萬，可能咋？我唔知個實數係幾多。即係陳大雲就係講話，即係陳大雲就係爆出嚟話扣起咗阿大肥嗰啲廣告費。好啦，咁唔止扣起阿大肥啲廣告費咁簡單喎，仲限佢留係嘛？因為你造假啊嘛，係嘛？你 YouTube 話哇，你個撚咗造假又買 view 又買訂閱又成造假，好啦就限佢留。咁啊！突然之間咧，阿大肥原本就係之前哇條片都過萬，一日出10幾條片係嘛？一日10幾20條片係嘛？剁撚碎去係嘛？跟住突然之間就嗰一日係嘛？阿大肥出咗10條片，但係應該計埋另外嗰台咧，應該有13、14條片嘅，應該有13、14條片，哇！全部得幾千喎，即刻跌翻。哇！原本係屌條片過萬，跟住又2萬，又唔知幾多萬咁樣，跟住全撚部變10幾條片喎，13、14條片。全部變咩喎？全部變幾千喎，有啲得2000幾喎，2000幾啊、3000幾啊、5000幾咁，全部變幾千喎，得一條片10幾條片，得一條片係2萬1好似係啦，得一條片係有數嗱，咁似乎就阿大肥都見到太肉酸啦，佢完全唔買 view 又唔得啦，唯有就即係鬼撚少少買一條啦，揾啲非洲兄弟幫手啦，幫一條啦咁樣。嚇，咁同埋亦都冇錢買咁多，即係冇錢買晒咁多條片啊！嗱，因為大肥之前佢嗰個諗法咧，佢條數係咁樣計嘅，就係話，就算我掟錢出去同啲非洲兄弟去買 view 數，咁但係個 view 數高咗，你 YouTube 都會俾翻廣告費我噶嘛，咁我可能賺到個差價啊嘛，係嘛？嗱，譬如啊，大肥攞咗5000蚊出嚟買 view 數，但係 YouTube 嗰邊嘅廣告費有5000蚊。係嘛？咪或者係4900咁樣，哇！咁我就即係哇賺到一嚿水啦咁樣係咪？賺個差價。咁但係個面好睇啊嘛，個面就係話哇日日10幾萬個 view 係嘛，4日10幾萬個 view 係嘛，可以呃鳩啲財撚粉啊嘛，或者呃鳩啲人借錢啊嘛係嘛？喂，我點會冇錢還啊？屌你！我日日10幾萬 view 係嘛？點會冇錢還啊？咁樣就等啲人可以即係借錢俾佢啊嘛係嘛？等人有信心去借錢俾佢啊嘛係嘛？好啊，點知？應該就係阿陳大雲講啦，當然係嘛？咁啊，陳大雲就話應該就係俾 YouTube 發現咗，咁啊一方面就扣起咗阿大肥嗰個廣告費，嗱扣起咗大肥廣告費就即刻出現咗個問題啦，就係話如果我繼續係10條片係嘛去買 view 數嘅話，喂我淨係支出喎，你 YouTube 係會扣我廣告費嘅喎，即係話我每一日都要係蝕錢去買 view 數喎，大肥邊有咁多錢啫？借唔到咁多啊嘛，係嘛？有幾多個嗰啲咩大盒細盒嗰啲咁撚柒蠢啫，咁撚戇鳩啫，係嘛？唔係好多嘅啫嘛，係嘛？咁你借唔撚到錢，咁你買唔到 view 數喎，係嘛？之前佢計條數就話，屌你咩左手交右手啫嘛，係嘛？即係左手俾錢非洲兄弟，跟住 YouTube 又俾翻錢佢，咁左手交右手啫嘛。但係你而家問題就話，屌你老味，你而家 YouTube 扣鳩佢錢喎，陳大雲話係嘛？陳大雲話 YouTube 扣鳩佢錢，咁啊大肥屌咁仆街啦，我齋支出係嘛？咁啊大肥就係、嗰日就係啊，應該就係 YouTube 就係去限佢流啦，已經
即係除咗扣佢廣告費之外，就限佢流。係嘛？但係嗰10條片突然之間係嘛？以前條片過萬嘅，突然之間就屌你尾條片得翻幾千，得一條片過萬，條片幾千、2000幾都有，係咪？有條片2000幾，係嘛？咁你屌你老尾你係啊！一陣間講梁小龍9點半，係9點半。阿巴斯過年一陣間又嚟傾下梁小龍啊，係啦9點半，係咁啊嗱，咁啊佢咩啦？即係限流啦，咁冇撚計喎，好撚大鑊喎大飛，係嘛？咁跟住咧就即係知道冇得搞啦，因為你 YouTube 所有數都知噶嘛，係嘛？你有冇？你係唔係買 view 數？你係唔係買訂閱？係嘛？你係咪一雞十尾？屌人哋 YouTube 係嘛？屌你一撳個掣就知你個撚樣搞緊乜撚嘢啦？係嘛？即係你喺度鳩其他政府部門就話將啲片落晒架就當冇事發生過啫，係嘛？人哋 YouTube 屌一撳個後台，屌乜撚都知你，屌你做幾多呢啲咁嘅鬼鼠嘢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大飛即刻就冇計啦。又冇錢買 view，係嘛 ？YouTube 嗰邊又扣鳩佢嗰個廣告費，係嘛？又限鳩佢流。好啦，咁啊大飛點撚樣咧？阿大飛就即刻縮啦。嗱，原本就一日就做10幾20條片嘅，係啦，即係包括埋嗰啲一雞幾尾嗰啲啦，一日就做10鳩幾20條片嘅。跟住咧就突然之間就喺琴日就做3條片。好啦，咁我3條片咧就慢慢磨下，咦3條片都過萬喎，係啦，磨咗1日喎，即係磨到今日啦，即係琴日磨到今日3條片都過萬喎，係啦，咁啊即係可能咩啦，即係嗱你要阿大肥買10條片買 view，佢就買唔起啦，3條片焗撚住都要買啦，係咪？焗撚住要買 view 啦，咁啊3條片都係萬零嘢啦，係嘛？咁啊，即係叫做個面好睇啲啦，係嘛？扮忙啦，唔得閒做咁多片啊，咁啊3條啦，3條片都過萬，咁啊，屌你如果做10條咧就10幾萬噶啦，咁樣嘛講啊嘛，講啊嘛，好啦，咁你但係最撚戇鳩係邊個咧？陳大雲啦，梗係嘛？即係陳大雲一方面就唱鳩阿大肥啦，話大肥俾呢個咁嘅 YouTube 搞啦，咁但係佢唱阿大肥之前咧，個撚好學唔學就學阿大肥走去買 view 喎。嗱，即係大家都知啦。嗱，陳大雲做啲片冇人睇嘅，即係都可能係200-300嘅啫。即係陳大雲做一條片，可能都得200-300人睇啫。咁但係即係所以陳大雲點解不停要撩事鬥非咧？即係陳大雲呢個冚家產，點解要不停撩事鬥非啊？一時又要去抹黑我啊，一時又走去即係撩事鬥非搞啊金家人啊，一時又撩事鬥非走去搞阿俊仔啊咁樣。點解佢不停要撩事鬥非咧？就因為如果佢唔撩事鬥非咧，嗱，即係陳大雲呢個撚咗咧，佢唔撩事鬥非咧，佢啲片係得200-300人睇嘅啫。佢撩事鬥非咧，啲片就有機會咧就有即係接近1000啦，1000幾百啦，起碼係嘛？咁啊變咗佢焗撚住要不停撩事鬥非啊嘛。所以啊大肥屌你，即係有時啊大肥都屌你老味。哎呀，唔好撩鳩人啦！屌我哋已經好撚乞人憎㗎啦，我哋已經全世界都知我哋係人渣嚟㗎啦！屌你，全世界都知我大肥個朵臭撚晒㗎啦！陳大雲咪撚搞咁多嘢啦，仆街仔咁啊嘛，係嘛？咁啊但係陳大雲梗係唔撚你鳩佢啦！屌你老味，我都未撚紅，你個撚樣係嘛？開頭水鳩我係嘛？屌你老味又話捧鳩紅我，屌又話咩11萬訂閱又乜撚柒？我諗住屌你老味，如果你個撚樣真係有11萬訂閱，係嘛？咁我點我都咩啦？我點我都有2-3萬啦，係嘛？屌你尾係嘛？懟撚住你舐撚住你屎忽去做節目係嘛？咁點知屌你老味話我磨嚟磨去都得個千零嘢啫喎，訂閱啲片嚟嚟去都得嗰幾百人睇啫喎，咁我唔忍撩事鬥非，我搞乜撚嘢啊？我唔撚撩事鬥非，我啲片俾人睇啊咁樣，咁你焗緊住阿陳大雲要撩事鬥非啦。咁好啦，咁啊陳大雲即係撩事鬥非都唔撚掂啦，係啦，都即係啲大話講得太過虛無，太過虛無啦，係啲大話係啦，即係你不如你陳大雲集講啦，你老婆點樣俾隔離個陳伯搞，跟住逼咗個仔女出嚟咁樣仲好啦，可能仲多人睇啊係嘛？咁啊冇計啦，咁啊跟住就學阿大肥，好學唔學？學阿大肥買 view 數。咁啊，就係前日嗰條片啦。嗱，前日嗰條片就點樣買 view 數咧？就話佢現場做嘅時候咧，佢現場做嘅時候咧，半個鐘度嘅啫嗰條片，陳大雲條片半個鐘度啫。佢現場做嘅時候咧，應該有30零人睇啦，即係現場做嘅時候有30幾人睇啦咁樣。咁我話，跟住我唔覺意啦，時運低睇到啦，我話：哇，屌你尾！我話呢條片有200偷笑咯喎，即係我話200-300到啦呢條片應該係嘛？咁撚戇鳩冇人睇咁樣。點知一做完嗰條片咧，做完半個鐘一落架咧，
一做完半個鐘咧，跟住變咗1800人喎，變咗有1100個 view 數喎，跟住而家好似唔知2100啦咁樣啦，咁好撚明顯買 view 數啦，咁啊你好學唔學大肥係嘛？咁啊可能亦都俾呢個 YouTube 又發現咗啦，因為佢同阿大肥太密切啊嘛，咁你 YouTube 可能會撚到噶嘛，即係可能阿陳大雲買 view 數嗰個非洲兄弟都係阿大肥嗰班非洲兄弟嚟噶嘛，係嘛？咁你 YouTube 監察緊阿大肥嗰班非洲兄弟。咁啊，即係再監察埋阿陳大雲嗰班非洲兄弟，好容易嘅啫嘛，係嘛？因為你兩個係嘛，即係眉來眼去係嘛，都知道你哋同一伙嚟㗎啦，係嘛？都即係你估 YouTube 唔知道你陳大雲個台就係大肥個 B 台咩？係嘛？所有嘅污糟邋遢嘢，所有嘅衰嘢啊，大肥就主使你喺你個閪台度做㗎嘛，係嘛？YouTube 都知㗎啦，呢啲嘢全世界都知㗎啦。咁啊，即係你 YouTube 就發現咗阿陳大雲都係買 view 數係嘛？你 YouTube 會覺得奇怪啊嘛？哇，點解現場睇得30幾人，一做完而家變咗1100個 view 嘅咁係嘛？你 YouTube 都覺得哇，你個撚樣使乜咁撚狼啊？咁撚係嘛？使乜咁撚狼啊？你真係當我 YouTube 死嘅喎？你真係當我 YouTube 係笨柒嚟嘅喎咁樣嘛？你個 YouTube 係呢個勞工處咩？係嘛？勞工處就話冇你符啫，你危險駕駛喺地盤度橫衝直撞係嘛？喺度做撚埋直播係嘛？咁即係冇你符啫。咁但係唔係所有嘅公司都係好似勞工處咁撚柒㗎嘛？係嘛？咁你 YouTube 可能都即係慣咗做呢啲嘢啦。知道，咦？呢個撚咗呢個冚家產又買 view 數，咁啊跟住就變咗琴日嗰集咧就懲罰阿陳大雲啦。嗱，咁琴晚嗰集咧，陳大雲已經係咩啦？知道唔對路啦，因為佢自己買幾多 view 數，佢自己知噶嘛，係嘛？即係嗱，佢譬如佢有即係譬如佢有2100嘢啦，即係2100即係個點擊啦。咁可能佢買 view 數買咗可能1800個咁樣，可能買1800個咁樣啦，係嘛？咁佢自己知噶嘛？即係話，咦？咁佢計翻條數，咦？即係我嗰個真正觀眾其實都係得200零人啫喎，係嘛？咁佢話屌都大撚鑊喎，係嘛？咁所以佢琴晚就即刻臨急臨忙要做一集節目，就去鬧阿俊仔啦。嗱，咁啊又去鬧俊仔，就希望即係又炒，即係又撩事鬥非啦，又撩事鬥非就希望可以有人睇啦咁樣。點知就係咩啦？嗱 ，YouTube 就做緊嘢啦，應該就限鳩佢流啦。知道呢個撚樣買 view 數啦，造假啦，係嘛？就琴晚嗰條片去到鬧阿俊仔喎，撩事鬥非喎，都係得200幾，都係得200幾。咁啊，陳大雲就同阿大肥嗰個情況一樣啦，就係俾 YouTube 發現咗佢哋買 view 數，即刻將佢哋打回原形，即刻將佢哋變翻原本個數。嗱，即係話阿大肥原本個數咪就係2000幾至5000幾咯。我之前都講過啦，即係大肥個真數就係每條片就係2000幾至5000幾啦，而陳大雲真正嗰個 view 數就係呢個咩啦，200-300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個係真數嚟㗎啦。咁佢即刻 YouTube 就將佢打回原形咯。係嘛？將佢哋變翻去原本嗰個 view 數咯，係嘛？咁除非係嘛，即係阿陳大雲繼續撩事鬥非，跟住又繼續買 view 數咁啊，可能睇下可唔可以上翻1000幾百啦，係嘛？咁啊大肥就睇佢個款咧，就短期內咧，即係大肥短期內咧就唔夠膽咩㗎啦，即係唔夠膽點講啊？即係唔夠膽再好似之前咁樣咁明目張膽去買 view 數買訂閱㗎啦，即係都會係好鬼鼠咁樣。